真係激死我真係，鬼重嘅我手本身都濕咗咯。咩啊？我都係除雨褸啦，好熱啊！都係除雨褸啊，好熱啊！都係除雨褸。哇！啲水變咗咁嘅色嘅。哇！咩啊？聽唔到你講乜啊？個手袖咪濕晒咯。呢件咪細件啲㗎？好似唔係細件啲喎，記得一樣大嘅喎。你影完片又可以影相。哇！啲水位好高喎，你睇下。你睇下啲水位幾高？哇！好誇張啊！我未見過咁高水位喎。定係水漲呢？而家？冇手啊！我都拎住把遮點抹啊？停嗰陣時俾翻部機你咪自己抹咯。嚇咩啊？咁你知做咗啲咩功能？咩都做唔到。你都講得好老實喎，你真係乜都做唔到。係啊，我陪你出嚟行做成啲嘛？真係啊，咁多嘢講，咁多要求喺度。我覺得你等下上到天橋，你都要開翻把遮啦，唔好着雨褸啦。我費事揼濕咗塊面啊，隻手袖又濕晒，等陣又病啊！嚟緊去旅行啊，大佬。仲有幾日就去旅行啦，唔該你唔好病。你塊面濕晒嘛？有啊，你塊面點會冇濕啊？我又冇幫你戴嗰頂帽，如果咪可以擋咗前面啲雨。你又唔講，我琴日同你講話着雨褸要帶埋把遮，你又話 OK。我先唔攞嗰頂帽，我知道你淨係着雨褸唔帶遮嘅話，我就唔會咁樣安排啦。頂帽側邊一較鬆㗎，側邊條索繩可以較鬆啲㗎，都係濕到一隻眼，成塊面都濕到。咁雨褸唔使帶日本咯？唔帶日本咯，我本身都唔帶日本。好有用喎！我帶即棄雨褸啫嘛。我真係覺得好有用。好重啊件嘢，點樣拎住周圍走啊？我諗住用即棄雨褸用嘢掉咗佢㗎啦。你有咁多件咩？去到買咯。24件喎。咩啊？日日都落雨咩？你又想帶埋去啊？啊？帶一件咯，俾你用咯。幾好用，不知咁好。又有人影住幾好啊！喺度揸雞。哦，齊帶雨褸咯，啲機全部唔使開。好提議啊！好提議，好提議啊！咁啊，就要帶遮啦。好提議啊！齊着雨褸唔開遮啊！齊着雨褸唔開遮啊！咁啲機全部攞出嚟，唔使攞出嚟啦，帶都唔使帶去啦，而家咁樣。5分鐘識唔識停㗎？